喺怡保東區咧就隱藏咗頭一家喺怡保嘅雙川菜，就係雙滿樓啦。2013年就開始噶啦，湘菜同川菜兩個唔一樣嘅嘢嚟咯。呢度兩個都有，係點樣嘅咧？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未上主菜之前咧，先嚟講幾個菜先。番茄蝦滑、佛手茄子、炸大腸、羊扒、鍋爆肉，哇！睇到係麻辣嘅呢個水煮肉片，係豬肉啦、牛肉啦。先嚟一個開胃菜先啊！哇！你睇到，睇落去好豐富喎。哇！呢個頭有啲熱啊！我冇諗過係呢個口感啊！原本都咁樣，原來佢係手打新鮮蝦滑嚟嘅。嗰啲肉質咧係好實淨，番茄咧係滲透嗰個味，就驚喜到我喎！嚟呢度之前咧，我對湘川菜嘅認知咧基本上係零。原來咧所謂嘅湘菜咧係香辣嘅，川菜咧就係麻辣。而家咧嚟到咧可以係小辣、中辣同埋大辣，甚至乎冇辣都可以啊！係咪長知識咧？哇！大佬睇下幾大條茄子喂！呢個大辣嘅味好香啊！呢個鍋爆肉又係好大嚿嘅。酸甜炸過帶去嗰個酸汁入去咧，好 fresh 嘅感覺嘅。炸大腸要點汁先？OK 喎，好食喎喂，脆脆咯。呢個炸咗之後咧，再加埋佢嗰個汁，攞嚟配酒咧真係一流啊！配酒我覺得最正嘅就一定係呢個啦。識食羊嘅人咧，一定要夠酥，再加埋佢呢個川菜嘅屎忽咧，呢個咧係咪？你唔點嘅話咧，你唔好話你嚟過呢個。之後嚟呢個視頻最主要嘅主菜就要上台啦，烤魚同埋辣子雞，哇！你懂我啊？透過呢個鏡頭，你仲可以聞到個味道嗎？佢嘅辣子雞冇睇佢咁大條嘅辣椒，係可以一次過食落去嘅，睇睇你頂唔頂得嘅啫。我本人好食得辣嘅，但係老細都講咧，我食得落去我都頂得住喎，一次過嚟嘅咯。聽到個脆聲喎，冇嘢喎。佢炒得好香，充滿咗湘菜個香味啦，風味咧就係一次過嚟啦，唔配酒係真係對唔住自己，一定係配酒嚟食嘅。最後就係呢一個啦，烤魚，哇，撲鼻而嚟啊，好香啊！咁我哋冇睇到成兜嘢，淨係得個炸魚啊，仲有好多配菜，大豆芽啦、豆腐卜啦之類嘅經典嘅湘菜嘅嗰啲料啦。哎呦，你自己可以選擇啦，你可以金鳳或者石斑都得嘅。你又唔好俾佢嘅原有嘅嗰種料咧，將原本魚嘅鮮味冚過晒，因為已經麻咗啦，話得個辣字啫。唔係啊，佢出邊嘅嗰個麻辣咧係吊味嘅感覺，食落去嘅肉質好明顯 feel 得到佢嘅鮮味喺度，肉質咧亦都係非常之新鮮嘅。當我咬落去嘅時候咧，好香，再配埋呢個秘製雙滿樓嘅原料啊，真係講定呱呱嚟講。好啦，我做埋個 ending 先。嗱，嚟緊咧1月1號到1月31號嚟到雙滿樓點呢個好靚嘅烤魚啊，都可以攞到一個20% 嘅 discount 啊，係咪好抵咧？佢哋營業時間咧就係響晏晝嘅12點到夜晚10點，每逢拜二咧休息嘅。喺呢段時間入邊咧，記得帶埋你屋企人、親戚朋友嚟到呢度試下呢度嘅湘川菜啦。我唔講啦，我去食嘢啦。